天氣凍凍地啊，喺屋企整翻個煲仔飯。自己整嘅好處咧就係中意落咩就落咩。條片主要分享翻咧點樣用屋企嘅電爐都整到有飯焦嘅煲仔飯。咁我想個飯咧再香啲啊，所以就浸咗啲冬菇同埋啲蟲草花。呢兩樣嘢同啲雞嗰個味咧好夾嘅。浸完之後咧揸翻乾佢哋，記住揸乾佢，如果唔係做出嚟個飯就會好濕噶啦。今次我會用啲好平嘅急凍鮑魚，喺超市買100蚊一大包，個味道淡啲但係幾抵玩嘅。冰格拎出嚟啦，喺啲水度咧再放少少鹽，然後撈勻佢哋。咁啊，浸佢哋4-5分鐘咧就解晒凍噶啦，跟住再洗乾淨佢哋啦，然後就去埋佢個嘴同埋內臟，喺呢個位度搣走佢唔要嘅。新鮮鮑魚個味不嬲唔算好重嘅，再加上呢啲係急凍就更加淡味啦。咁所以咧就俾翻少少蠔油去，同埋俾少少生粉就撈一撈佢。咁撈勻晒之後咧，再俾翻少少油落去，俾少少油撈一撈咧。咁你食落去個鮑魚咧，有翻啲油份就冇咁寒咯，同埋而家有翻啲味道會好啲。好啦，呢度有半隻雞啦，洗乾淨，抹翻乾。最緊要抹翻乾啲材料啊，跟住將啲調味同啲冬菇啊、蟲草花啊同埋啲料頭咧就撈勻晒佢。調味可以睇翻片尾個食譜嘅。另外再將啲臘腸潤腸切翻開佢，咁我中意1:3啊。米咧都要洗乾淨，咁米同水嘅比例咧就1:1嘅。呢度有2粒米，大約300 gram， 咁就用翻300 gram 嘅水啦。好啦，跟住準備個煲啦。今次我用呢個黑鋁鑄鐵鍋。首先咧就搽啲油咧喺個煲裡面先。第一個煲食完易洗啲，第二個飯焦會更加香脆嘅。所以大家整煲仔飯咧記得搽少少油啦。咁搽完油就可以加啲水落去啦。跟手咧開個大火煮滾啲水，水滾之後咧就可以擺啲米落去啦。咁啊一路煮咧一路攪下啲米，就免得佢哋咁快黐底啦。咁就煮到一個狀態咧叫做起咗飯眼啦，即係話見唔見到一個個窿咁啊？同埋咧嗰啲米差唔多露出水面噶啦。呢個時候將啲材料成碟車晒落去。咁整煲仔飯咧，我10次9次都會點都擺啲臘味落去嘅。今次就擺咗臘腸潤腸啦，因為特別香嘅。跟住咧就冚蓋。而家咧就分享點樣用電爐煮煲仔飯啦。電爐永遠最熱都係中間。咁將個煲咧分咗5個方位先，中間、東南西北。咁首先中間咧用中火煮3分鐘，然後轉翻細火，然後將煲嘅東面咧移向爐中心煮3分鐘，如此類推，南西北都係移向個爐中心。東南西北4邊咧都係移向個爐中心咧，用小火煮3分鐘，煮好晒咁多個方位咧，然後熄火，千祈唔好開蓋，要焗佢12分鐘。煮完之後係要咁樣漚一漚咧，啲米先至會熟透嘅。如果你想啲飯焦勁啲咧，12分鐘之後咧，較翻個中大火，煮多1至2分鐘，咁都係平均移下個煲底啦。咁最後尾你個有飯焦嘅煲仔飯就整好噶啦。呢個就係新鮮熱辣整起屋企版嘅鮑魚滑雞煲仔飯啦。最後我仲用咗少少蔥粒同埋杞子咧化咗個妝，咁啊更加靚啦。咁加埋啲甜豉油食咧真係一流嘅，唔加都夠味噶啦。同埋最正係咩？個底有飯焦啊，脆卜卜嘅。食晒之後咧唔好即刻洗個煲，搵啲熱水浸去1個鐘之後就會更加易清洗噶啦。今條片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